咁我已經打好咗底妝同埋畫咗眉嘅啦。咁首先呢，就用 eye base 啦，咁呢個呢，就係 Chamique 嘅 eye base 嚟嘅，咁就淺淺地、啡啡地咁樣色，咁就打喺眼皮上邊。咁呢，就務求令到之後嘅顏色呢，其實係有光澤感嘅啫。咁之後咧就到 eyeshadow 啦，咁我係用 Lancome 嘅呢個eyeshadow 嘅。咁首先咧就係用咗一個比較帶珠光嘅黃黃地啊、米米地、白白地嘅色，咁就打喺嗰個眼皮上邊。咁其實呢個咧就好輕手嘅啫，唔使咁重手嘅，輕輕地得。因為韓國眼妝呢個眼妝係比較注重眼線方面嘅。再用一個珠光嘅粉紅色畫翻上眼皮前1/3嘅位置就可以。之後呢，就拎一個淺啡色嘅眼影啦，咁咧呢個就係唔閃嘅啞色嘅，咁呢就係做一個眼窩嘅陰影嘅啫。咁我其實今次啲眼影都冇上到話好高，只不過係大約雙眼皮上少少。咁首先就畫咗一條好貼近睫毛嘅眼線啦，畫得歪歪斜斜都唔緊要嘅，因為之後呢，我哋會用翻一支乾淨嘅眼線掃啦，眼影掃咁樣推翻開佢嘅。咁呢，我通常呢就唔會畫眉嘅，咁呢就會用眼影掃嚟幫助畫嗰條眉。呢支呢就係 Kiss Me 嘅眼線液嚟嘅，咁我會攞嚟做翻啱啱嗰個尾巴嘅加強啦，同埋又會畫埋內眼線嘅。之後呢，我就攞咗 ELF 嘅呢一個升高嘅 eyeshadow 啦，嚟做翻一個smudge 翻開啱啱嗰條眼線嘅，咁就令到佢個線條比較柔和少少嘅。我用咗 Case 嘅眉粉啦，最淺色嗰格咧就做呢個鼻影嘅。咁咧畫鼻影咧，唔好淨係畫咗兩邊側邊鼻嗰個位喎，咁就畫埋眼嗰個位嘅喎。因為其實咧咁樣連接上面咧睇落去會尖啲。之後咧我就用 Chamique 嗰個嘅光影液啦嚟做翻嗰個光影嘅打底嘅。咁咧呢支乳橋咧我嚟用個溝過底粉底液嘅。咁都好大支，其實兩個用法都得嘅。咁我呢就會點喺鼻梁啦、C 字位啦、下巴同埋嘴唇上邊嘅，因為呢睇落去呢會翹啲嘅。韓國女仔呢嗰啲嘴唇呢全部都係幾即係翹翹地咁睇。然後再用翻 Candidora 嘅光影粉啦，咁呢個就係比較好幼細嘅珠光嘅啫。咁佢呢個就比較偏粉紫色。Bronzer 咧我都係用 Chamique 嘅，咁就打翻側邊嗰個位啦，咁就唔好打得太過喎。睫毛方面呢，因為眼線呢其實係比較粗噶啦，咁我就唔係好建議大家睫毛膏呢就搽得咁勁嘅。咁睫毛方面呢，無論夾啦、打底液啦同埋睫毛液呢，我都係用 MJ 噶啦。咁其實我好建議大家呢，搽睫毛液之前一定要搽睫毛打底膏嘅，因為呢MJ 呢隻睫毛打底膏呢係會令到嗰個份量比較多噶。我試過單搽呢，同埋搽埋打底呢，相差好遠咯個效果。咁喺短片用過嘅 product 咧，我全部都會喺下邊打翻低，咁有興趣大家可以去揾一揾啦，同埋試一試嘅。
咁胭脂方面呢，我就係用咗一個淺粉紅色啦，好淺嘅粉紅色嘅呢，就做一個大範圍嘅上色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就 Muji 大約40零蚊嘅啫，好平好用嘅。咁之後呢，再用翻個熒光粉紅少少打喺中間位，咁呢就會營造出嗰個漸變嘅效果。咁最後呢，就到嘴嘅部分啦。嘴呢，首先我就會用咗打底嗰個 concealer 嚟遮住嗰個唇色先，因為我唇色比較其實都算紅嘅。咁當然之前要搽完唇膏啦。之後呢，我就會用 Revlon 嘅呢一支比較熒光粉紅桃紅色少少嘅嗰個唇蠟筆啊，嚟做翻入邊嗰個嘅畫色，唔好成個嘴都搽晒。咁我就你當其實可以嘟長個嘴畫心形就 OK 噶啦。跟住呢，再用手指呢推翻開，咁就唔好推到最出喎。然後呢，就用翻 Bourjois 嘅呢一支嘅 lip gloss， 咁就係透透地、閃閃地嘅啫。其實咁呢，呢個妝呢就大功告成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妝呢，喺入韓國裏邊應該我諗算偏濃